大家好，又係我排包哥。今日排包哥唔唱歌，今日就帶大家行下街。今日我哋會去嘅地方就係呢個油麻地，好多人都會去嘅地方，就係現時點。我哋去邊？好啦，咁咧就話説咧，有一日咧，我就因為好耐冇去過現時點啊。咁所以咧就諗住去行下，咁咧我就搭巴士去嘅，咁咧就去呢個好似63X，跟住喺呢個好似係白加時間咁長嘅地方啦，咁就落車咧，再行前少少咧就會去到現時點噶啦。咁咧去到之後咧就咁啊，因為好耐冇去啦，咁就唔記得咗有幾多層嘅，咁我就以為有好多層啦，咁原來咧係得2層嘅啫。咁啊上到咧就見到一樓啦，一樓咧就我去嗰時咧就係冇乜人嘅，咁就好多鋪頭都未開啦，好似大概係11點零鐘到啦。咁啊其實咧我就幾中意咁樣去行現時點嘅，因為咧就唔使同人逼啦，又可以慢慢睇啊。咁咧就同埋慢慢睇之餘咧，又可以係啦，即係可以慢慢睇咁樣嘅。唔好處咧就係即係想入去咧就佢未開門啦。咁跟住咧就呢個咧就其實我都唔係好識係咩嚟嘅，但係我好似見過又好似冇見過嘅。等我覺得佢幾靚咧，咁就影低咗佢。咁啊，呢個佢嘅座駕啦，呢個好似小露寶嘅，類似小露寶嘅人物啦。好啦，跟住咧就見到呢個應該係嗰啲戰隊啊。咁呢個咧有隻鷹嘅戰隊咧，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咁我細個咧就冇睇過呢出嘅，咁唔知咪冇播啦呢個電視台。咁就冇乜印象啦，但係好似見過呢隻嘢嘅，我覺得佢幾有型啦。我又好中意嗰啲好似方形咁樣嘅身體咁樣嘅超人咁樣嘅。跟住咧我就見到一間高達模型啦。咁咧就有我影低咗咧，即係一啲我最中意嘅 figure 啦。咁多隻之中咧，我最中意呢隻。呢隻咧，我覺得佢好有型啦，同埋佢即係好似2條孭帶咁樣，即係個樣又正啦。咁跟住咧，原來認識到佢係呢個 FA78-1咁樣嘅。咁啊，另外一啲咧，我覺得都幾靚嘅，就係呢個啦。我覺得好似一個女仔嘅。我又唔知佢有冇一個性別之分啦。咁跟住下一隻咧又有啲相似同佢。咁呢個咧有支炮孭咗喺膊頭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款啦？比較瘦長少少嘅。跟住呢一隻咧我都覺得都幾有型嘅。咁啊2支炮啦孭住。咁我覺得咧佢可能咧。如果呢隻Boda 咧，如果隔離咧兩邊有人咧，佢可能睇唔到啦，因為俾2支炮遮住咗。咁啊都幾靚嘅。好啦，到呢一隻啦。呢隻咧就比較型少少啦，佢嘅膊頭係尖出嚟啦。再睇下一隻啦。呢個又比較瘦長少少，有啲似嗰個機動警察。好啦，又到戰隊啦。呢個我覺得咧又好似係戰隊，又好似唔係戰隊喎。佢咧係 Marvel 出嘅喎。咁啊，呢個 Spider-Man 啦，我唔知咧，原來 Spider-Man 咧係有隻超人喺度。咁佢個胸前咧就有啲蜘蛛網啦，同埋呢個位咧都係蜘蛛網嚟嘅。咁我覺得咧都幾有型，幾特別。個身體又有啲似黃蜂咁樣嘅。
唔知因為 crossover 啦。跟住咧就有啲大家都好熟悉嘅小雙俠啦，呢個雙俠狗啦，同埋咧另外就係有隻好似鵜鶘嘅東西嘅。呢度小雙俠咧，我細個又係好似冇睇過嘅。跟住啦，我又見到呢一隻好特別嘅 crossover，咁啊驟眼望落去咧就好似鐵甲問候啦，但係咧其實睇真啲咧，佢係撈咗呢個金剛飛天轉嘅顏色落去喎。佢隻手啦，藍色、黃色、黃色嘅身體同埋呢個位咧，就係金剛飛天轉嘅條腰。咁啊，我覺得幾特別嘅，所以就影低咗。哦，原來係紀念永井豪先生喎，呢個機械人嘅創作人。好啦，下一個啦，咁咧有啲 LEGO 人啦，咁又係 crossover 啦，有呢個呢個咧，我覺得呢個樣有啲似鐵人28嘅。咁另外咧呢個咧就係係大魔神啊，定係呢個都似係大魔神。咁啊呢個咧就係 Marvel 嘅呢個最大嗰個壞人啦。咁依家啲 LEGO figure 咧就興呢個閃燈喎。嗱，你見到隻手咧，無限手套咧，啲寶石係會閃嘅。跟住咧呢個咧就全部咧會發光嘅 LEGO figure，嗰啲激光棒啊、激光劍啊，全部都係發光嘅。咁我就影低咗呢個 video 嘅，就係咁啦，閃下閃下咁嘅。咁跟住咧就係呢隻遊艇啦。咁佢嘅內部構造咧就都好仔細嘅，我哋碌緊啲睇下先。咁啊，第一層咧入邊好似唔知係咪餐廳咧，咁入邊啲黃色嘅燈光咧就真係好柔和嘅。第二層咧其實都睇唔到係咩啊，好似都係餐廳。呢隻船幾靚，呢一種咧就係前面碌下嗰種嚟喎，幾有情調啊！好啦，我哋睇下一隻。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有個水池啦，前面好似有啲雕像咁樣啦，呢個好似天使咁嘅嘢，成座咁樣好似酒店咁樣喎。入邊啲燈幾靚。好啦，跟住咧我就行咗去，唔知係咪2樓啦。跟住上到2樓咧，就見到呢個超合金啦，啲舊嘅超合金啦。咁呢個應該就係 V 型電池盒，定係即係咁上下嘅東西啦。咁呢一隻咧係舊嘅，你可以睇到咧，真係鐵做嗰啲腳，成隻都係鐵嚟嘅。咁呢粒黃色掣咧喺個手拳嗰度應該係可以飛拳。呢隻咧就我唔記得係乜嘢啦，比呢隻更加早嘅。好，跟住咧就係呢個激光劍啦，我就見到幾有型，咁就影低咗啦。我就唔知佢開着咗會點嘅。呢個應該係星球大戰嘅激光劍啦。跟住咧就見到呢一隻都係啲膠品嚟嘅。咁唔該大家唔知呢隻機械人咧，其實咧喺咁多個超合金之中咧，佢係算係非常之高大嘅。如果講佢喺卡通入邊嗰個高度咧，係相當之驚人嘅高度。跟住呢啲咧就比較似我細個玩嘅
機械人啦，但係我覺得佢好似比較新啲啦。我玩嗰啲咧，細個玩嗰啲就更加之舊啦。咁我細個玩嗰啲咧就係佢個頭係方形嘅，咁就個身咧都係方形嘅，個樣比較遲鈍啲，冇呢隻咁醒目嘅。其實我未見過呢隻。跟住咧就有啲劍啦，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啊？呢啲劍。咁呢一把就好似係係咪六神合體嗰把劍咧？都似係啦。另外呢把唔知係咪百獸王嘅劍咧？跟住呢一隻咧，我就真係未見過啦。細個咧都未見過呢套卡通。咁佢個形象咧就好似嗰啲籃球員咁樣嘅。六神合體，我細個有睇過。呢一隻咧係一隻膠品嚟嘅，佢細細隻，但係我都幾中意嘅。你見到後面嗰啲盒咧，就知道前面佢有幾細隻，大概一個手掌再長少少啦。跟住咧就見到呢張 poster 啦，我見到都幾靚嘅，又寫住正義。咁呢個應該係數碼暴龍，都進化到好高級噶啦。跟住咧就好多男孩子都知道係咩啦，黃金聖鬥士。第一個係邊個嚟嘅？哇！呢度應該齊晒喎。另外啦，呢張啦，青銅啦，青銅聖鬥士有紫龍啦，有一輝啦，有阿信啦，有星矢啦。跟住咧，我就見到呢一個小朋友玩嘅，咁啊應該係嗰啲戰隊嗰啲嚟嘅。咁啊呢個好似恐龍頭嘅定鱷魚啊，鱷魚頭恐龍頭嘅火車啦，咁都幾靚嘅。咁我相信咧，佢應該係可以打開啦，然之後咧入邊有啲戰隊嗰啲人咧就喺入邊啦。你見到有啲電單車啊坐喺度啦，仲有個大角添。仲可以發射子彈喎，都好似幾好玩。跟住咧就行到見到呢個有一個櫥窗咧，就擺咗好多呢個嗰啲戰隊嗰啲機械人啦，同埋呢個交通工具啦。咁我見到呢架電單車咧就幾有型嘅。有啲似阿基拉嗰啲熊啦，同埋嗰啲形狀啦。咁啊前面咧就呢個半透明嘅藍色嗰個擋風玻璃咧，個樣咧就似一隻鷹啊！嗱，呢個鷹嘴，咁啊我覺得幾有型嘅。跟住咧就見到一間好吸引我嘅好懷舊嘅呢個超合金啦。咁咧我就忍唔住咧就影咗幾張相嘅。咁啊前面咧就係大空魔龍啦，又係冇睇過呢個卡通嘅。以前嗰啲超合金咧全部咧啲拳頭可以飛出嚟嘅，咁啊撳呢粒黃色掣喺個手臂嗰度咧，一撳就飛出嚟嘅。咁啊呢個應該係大魔神啦，同埋以前啲超合金咧就真係好重手嘅。即係成嚿都係鐵嚟嘅。咁呢個係黃金戰士啦，入邊嘅朋友啦，大鐵人17號啦，六神合體啦，就有呢個 V 型電磁俠啦，呢個就係伊甸王啦。即係人哋話個伊甸王個膊頭咁高咧，咁佢個頭另外隔離咪睇唔到人啦。但係佢又夠大隻。好啦，呢張亦都係啦。呢張咧就係想影呢個六神合體嘅。呢一隻，跟住咧呢一隻咧，我係覺得幾靚，不過咧
就未見過佢嘅卡通片嘅。佢好似人馬咁樣嘅，嗱佢有馬腳嘅。黃金戰士啦，係我最中意嘅超合金啦。咁呢間有好多舊玩具嘅店鋪咧，我影下咧，原來咧一望上咧，佢就貼咗張紙話係唔可以拍攝㗎。但係嗰個時候咧，我已經影咗幾張，其實我係睇唔到嘅。到我睇到嗰張不可拍攝嘅時候咧，我已經影咗幾張啦，真係唔好意思啊。跟住見到呢一個咧，我覺得應該係可以變形啦。佢嘅膊頭咧係兩架嗰啲似係救護車定係警車咧。咁前面咧就應該係警車嚟嘅，我覺得幾有型啦。呢個隻腳有啲金色，有啲黑色。好啦，跟住咧呢個就係3合1啦。咁就以前嗰啲超合金咧都係比較方形啦，一嚿嚿咁樣砌埋，即係好似一啲一個雪櫃咁樣。但係咧我都覺得幾有型嘅。跟住咧就見到一間嗰啲龍珠角色嘅鋪頭啦。呢個係咪比達咧？好似黑化咗，我聽緊。跟住啲好舊嘅卡通片啦，有蠟筆小新啦，蠟筆小新個超人啦，有侏羅皮啦，有呢個我係小忌廉啦，變身前同變身後都有。呢隻咧我就唔知係乜嘢啦，應該都係嗰啲戰隊，好似龍角定係鹿角，前面有隻獅子，都幾有型嘅。有啲好大嘅膊頭啊，隻腳好粗啊嗰啲咁樣，企得好穩陣。跟住就行下咧，就見到呢一張 poster 啦。咁就話呢個7月10號至12號咧就有呢個玩具嘅拍賣啊，同埋有呢個爆旋陀螺嘅活動啊。咁喺荔枝角 D2 出口，D2 出口嘅免費入場。跟住咧就見到用 LEGO 砌嘅百獸王啦，其實都幾靚嘅。你見到咧啲腳啊、啲獅子頭啊都好精細下嘅。你遠睇，如果離遠睇都唔知係 LEGO 嚟嘅。仲有呢個15機合體，即係機甲爛腿。都係用 LEGO 砌嘅。最後咧，我就見到一張 He-Man 嘅 poster 啦，咁我就影低咗嘅。咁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啦，就 He-Man 咧就出咗呢個真人版啦，就係呢個6月4號啊，下個月4號咧就首映㗎啦。咁咧我都好想去睇嘅。咁我睇嗰個trailer咧。咁嗰個男主角咧就個樣真係好似嗰個以前我哋睇卡通片嗰個主角咁嘅，無論係身形啊定係頭髮啊樣啊都好似嘅。咁一定會去睇呢個 He-Man 真人版。好啦，今日嘅行街街現時點就告一段落啦，希望大家鍾意。下一次再去街嘅時候，再同大家介紹下啦，拜拜。